বলটা যদিও তারা ধরে রাখতে পারেনি সেদিক থেকে। বাংলাদেশ যেভাবে সেট আপ 啲聲有 করছে 冇聽到啊？ সবচাইতে ওপরে খেলছেন 指 এখনো 點解 পর্যন্ত 啦，真係加拉啊， রাকিব। 冇錯。 ক্যাপ্টেন্স 咁都 আর্মের 爆炸頭 বৈঠকে 一齊 বর্মন 做你啦， এসেছেন 咁多人上場賽事嘅 এই 演出真 দলটা 係相當之好啊！咁亦都有球隊而家嘅開波方法係咁樣開法，點解呢？因為佢會特登開個波埋去邊線位，就送個架球俾對方，就即刻進行佢哋咧就執行前場逼搶嘅戰術。即係變咗就可以唔使組織上去喺後邊組上。當然咧就啱叫新開波啦嚇，頭嗰1分鐘嘅階段方面啦，咁啊廣東嘅球迷都會咧就鼓掌啊，向咧就葉鴻輝致敬嘅，亦都影住一位斯活喺度啦嚇，教練韋斯活。帶領球隊17場波，10勝2和5負嘅，最近2連勝啦。咁啊上個月嘅泰皇杯，咁啊季軍戰嘅賽事係大勝斐濟，咁仲就5日之前亦都係擊敗咗呢個咧就孟加拉4-3。咁睇睇晏些少啦，有冇機會下半場又見到李霄恒咧就後備身份登場啦？咁啊一個長傳送到埋嚟，兩個夾一個先喎，有冇事啊？冇事啊！係啊，睇落喺中間度好似一個三文治咁啊，咁啊變咗咧劉家喬就起翻身啦。當時就應該就冇乜問題嘅，又唔係話撞埋去嘅。咁啊，球迷一定係會幫香港隊打氣㗎啦。呢邊啊送個高波上嚟，暫時嚟講就唔應該咧，就孟加拉都佢哋想喺個中場組織未必咁容易住啊，因為始終都係開波段時間，大家都會踢得係謹慎啲嘅。好，呢邊嘅就係余之南啊，一腳清走佢先。亦都係葉鴻輝嘅戰衣喺度啦嚇。我相信咧就好多嘅球迷都係希望阿輝可以盡快康復，早日康復啦。應該問題唔大嘅，再唞多啲啦，因為球員一定會有個受傷個過程啦，要休息嘅。係啊，希望佢可以早啲係康復啊！佢話講到亦都立下咗唔少嘅汗馬功勞啦嚇，112場 A 級賽事嘅上陣。好啦，我教球掟翻埋先啦，呢邊再大腳清翻走，咁啊隊長係屬於安永佳啦。後面又有咧就余子蘭都係大腳清先喎，簡單先啦，開波早段。當然啦，上場賽事入球數啦嚇，兩隊波加埋7個入波，咁但係毫無疑問咧，就兩邊都有一啲嘅失波方面係可以避免嘅，都嚟自一啲嘅失誤啊嚇。咁所以今日咧就邊隊波嘅失誤可以降至最低咧，可能都會係勝負關鍵啦。絕對係啊！咁啊上一場波咧，兩隊都係後防方面咧有啲嘅誤會啦，咁啊導致失波啊！睇下呢一場波港隊會唔會係改善咗？咁啊而咧就孟加拉佢哋係咪換咗人之後啊，又係有啲改善？但係呢邊嘅安永佳今日就應該就比較難受啲㗎啦，因為對方都揾人會釘緊佢㗎。咁啊包括咧你都睇到阿卡斯啦，行一步就跟一步，跟住阿安永佳嘅。但係見到阿佳啲笑容啊，都再幾輕鬆喎，好似係嘛？咁當然啦，係嘛？心理壓力就一定有㗎啦。點樣應付到？點樣克服到咁大壓力咧？先至係關鍵啊！手榴彈點？